大家好，歡迎大家嚟到新一輯嘅我從佛法中獲得了驚人的利益。我哋係你今日嘅主持人 Carla。咁今日咧，我哋好高興請到兩位嘉賓嚟同我哋做分享嘅。一位咧就係阿 Vic，另一位咧就係 Carmen。不如我哋請兩位大家介紹下自己先啦。你好，我係阿 Vic。我學佛都學咗11年到嘅。Hello， 我係 Carmen， 我係太太。我哋同一年入佛門嘅。咁其實 Carmen 同阿 Vic，我都係同你哋差唔多咁樣嘅時間咧，就入佛門嘅喎。咁所以咧，大家都好熟啦，亦都好知道即係大家嘅故事啦。咁我知道你哋初初入佛門冇幾耐咧，就發生咗一件都令到你哋都好震驚嘅事，或者可唔可以同我哋分享一下？大概係10年前到啦，咁我哋就去加拿大，咁我個仔就參加一個訓練營，佢就突然間抽筋暈咗，休克咗，咁啊送咗去醫院度，咁一直都係昏迷嘅。係啊。咁呢件事發生嘅時候，仔仔大概係幾多歲啊？大概係8歲度。咁或者 Carmen 又可以講下當時嘅情況係點樣啊？係啊，正如先生講，知道佢當時係應該入手術室進行抽骨髓，去抽組織。check 下究竟係咩菌，因為醫生一路都唔知係咩事幹，咁但係睇佢症狀抽筋啊，都懷疑佢係腦炎咯，一路維持咗都4-5日，佢先至醒翻咯。咁但係佢當中昏迷嗰幾日裏邊咧，佢都係繼續有抽筋嘅跡象。咁每次抽筋嘅時候咧，都會出現好緊要嘅情況，就係佢會缺氧。咁每次一缺氧嘅時候咧，嗰部機就會響啦，一紮人衝入嚟，每一次都係見到佢哋咁樣衝入嚟，攞住啲儀器嚟去搶救佢嗰下咧，係幾心痛㗎咯。其實我都知道呢件事嘅，因為咧咁好多我哋嘅佛堂嘅師兄師姐咧，其實都係知道陪住你哋行呢條路，我都知道。咁當時咧喺呢個咁混亂嘅情況底下啦，即係喺你哋人生當中啦，突然之間嚟咗個咁大嘅厄運降咗喺自己嘅身上嘅時候，你當時嘅感受係點？當時我哋都冇咩可以做啦，乜都冇諗，都係念佛號，一路都係念佛號。咁同時就識得緊有嗰啲可以幫到嘅咒，咁我哋都有念嘅。咁佛號係主要，我哋都係每日念，個心都冇諗其他嘢，因為都係知道唯一有機會幫助到都係做呢件事。係啊，我哋嗰陣時係做唔到啲乜嘢咯，就係知，因為真係醫學上醫院已經做晒佢哋要做嘅嘢，我哋兩個只可以坐喺側邊喺度等佢醒。咁每日就係念咒啦、念咒語啦、念佛號啦，最主要念佛號，不同咁念咯。每次都見到佢被搶救嗰下係覺得好無助咯，即係我哋乜都做唔到。作為父母嘅，即係坐喺側邊係乜都做唔到，嗰下係覺得做人真係好苦咯。其實咧，我都想訪問阿 Vic啦。當你喺醫院嘅時候咧，見到個仔仔咁嘅情況啦，咁不斷被搶救啦，咁你都仍然可以好鎮定咁去念佛號。即係如果俾著我啦，如果我喺醫院嘅時候見到自己嘅親人啦咁嘅情況嘅時候咧，我會好緊張，咩都唔知點做，好亂晒嘅成個人。咁有啲咩嘢可以俾到你一個力量，可以令到你哋兩位都可以咁堅定、咁齊心一齊去面對呢件事咧？其實係一個信仰，因為你真係別無他法，但係你要知道唔輸得，即係佢唔可以真係就咁就過咗身。咁所以當時真係有冇諗過仔仔真係會突然之間會嚟？有諗過，因為自己知道好危險嘅。會唔會接唔接受得到？如果真係冇已經後話啦，係接受，知道個後果好重，但係就冇辦法再諗其他啦。都知道一個信仰都係自己認為係咁樣幫助到嘅，咁我就做咗先啦。即係你話好驚恐啊，呢個後話啦，都諗唔到嗰度先。即係最緊要有乜嘢幫到嘅，做咗先。我哋真係冇嘢可以做得到嘅時候，我哋唯一可以嘅就真係每日係念佛號、持咒，憑住個信仰，希望可以俾多少少支持我個仔。因為我相信佢係聽到，我相信佢聽到，我亦都相信佛教師傅係會幫我哋。係啦，我哋唯一可以做，我哋冇嘢可以做到。喺醫院嘅時候，咁你哋就一直念佛號啦。咁因為你哋一路
咁堅定咁相信佛陀師父啦。咁之後好似就開始有奇蹟出現喎，係咪？係啊，佢昏迷咗4-5日之後就醒咗咯。醒咗之後唔認得我哋，跟住又講唔到嘢，講唔到嘢，行唔到路咯。行路只可以直線行，唔識得轉彎行。咁應該係個腦部受到損傷咯。估計佢係咁就影響到佢啲活動機能嘅嘢，但係好彩呢啲問題都喺2-3日之後咧，佢慢慢 recover 翻，即係恢復翻。我覺得係個好大嘅奇蹟。但係回想翻個過程裏邊，當中佢都成日抽筋出現啦。而令我最心痛嘅就係佢每次抽筋完，佢都嗌好痛。我有一次佢好痛咁樣，佢同我講話媽咪，我好痛啊！你可唔可以幫我啊？我每次一諗到呢度咧，佢就好即係覺得自己做媽媽嘅好無助咯。因為每次呢個情景嘅時候咧，我見到我仔係嗰個痛苦嘅樣咧，而我喺側邊係做唔到啲乜嘢。呢時候我覺得自己好無助，同埋自己覺得生命好渺小。係，咁其實仔仔呢一個情況都即係算係一個奇蹟喎，喺醫學上嚟講係。好啦，咁喺加拿大呢件事完結之後，就仔仔同埋你哋兩位一齊翻去嚟香港啦。仔仔經過呢件事之後，有冇諗住同你哋一齊學佛咧？一直以嚟，我哋每次去文化，我都有帶我仔仔去嘅。特別加拿大翻嚟之後，特別一定帶佢翻嚟文化啦。當中就算未加拿大之前，都有2次機遇都想同佢做皈依，都失敗。咁翻咗嚟之後咧，就好彩，最後都皈依到。而當時2位老師其中一位龍州至上大德啦，就對我仔仔講咗句就話：你終於嚟啦！咁嗰下有啲敲醒咗我，覺得其實有時你想皈依，唔係你話上就上，有時因緣嘅嘢唔到你就唔到你嘅啦。咁亦都令到我明白到咩叫佛緣咯。好啦，嗱10年過去啦，咁而家仔仔都18歲啦，又高大靚仔啦。咁我想問翻啦，又我哋回望翻去你哋初學佛，直到個仔嘅事發生嘅時候啦，你哋只係學咗1年嘅佛嘅啫。咁你可唔可以同我哋觀眾分享下，究竟係乜嘢嘢令到你哋係咁堅定？學咗10年之後咧，我回望翻當時點解我學咗1年啊，我會有咁嘅反應咧？嗰1年我係恭聞我哋佛陀師父嘅法音，好清晰喺我嘅腦入邊就係話講因果。我知道我個仔同埋我發生呢件事係因果問題，我亦都冇話會去抱怨，亦都係主要咁嘅原因。因為喺呢個道理上邊咧，好深深體會啦，自己都係諗翻喺都係自己嘅因果嚟嘅。咁我冇話我學咗佛啊，佛唔保佑我就冇想過呢個問題。喺呢10年過後，我自己回望翻，即係我更深深體會到佛法嘅真係存在喺度。因為我自己都經歷過一啲奇蹟啊！我試過喺美國嗰度喺呢個傳法嘅時候咧，咁我睇住個天咧，咁啊一筆一筆咁，好似啲雲啊畫咗個蓮花出嚟。咁仲有一個中間仲有一個5彩嘅彩虹嘅喺中間。咁喺呢個情況之下，下低又傳緊法，同時喺地上好多棵樹都喺度落緊呢個甘露。即係喺一個晴空萬里之下咧，淨係棵樹嘅底下有啲水點落嚟，而仲有中間有少少嘅香味喺中間。但係我覺得呢樣嘢係真係冇可能，即係可以係話奇蹟嚟。我同時都有比較過坊間同我哋自己所學嘅有啲不同。我哋有學佛嘅道理啦，點樣能夠成就啦？點樣就算係最基本嘅，點樣令到自己個心可以安住啊？同埋解決問題咧，好多都可以喺入邊體會到嘅。我諗坊間冇一邊個會同我哋講呢樣嘢佛法嘅存在。我哋真係可以好多咁表現到佛法係真正存在。即係只要你真心虔誠去學，咁就會即係喺佛法當中得到利益。呢個係無可置疑嘅，係我10年學咗之後體味到嘅呢樣嘢係真實不虛。咁阿Carmen咧？
學佛學咗10年啦，你覺得佛教可以令到你有啲咩嘅受益咧？以仔仔嘅事件嚟講啦，無常呢個字喺我前面真係好大，冇嘢預計得到，發生，一個好開心嘅旅行，最後變咗一個好悲慘嘅過程，但係亦都因為咁。我相信佛法。當時我哋入咗佛門1年到啦，當中經常會有公文佛陀師父嘅法音，都了解到因果同埋無常。咁仔仔發生事件嘅時候，我都會體驗到咩叫因果。一個8歲小朋友點解會有咁嘅災難？佢做過啲咩呢？佢今生冇做過啲乜嘢？但係我因為知道有因果存在，可能係多生多世帶落嚟，要佢今生嚟去受。咁過去10年嚟，我睇翻點解我哋當時可以咁冷靜，就係我諗係因為一直以嚟，我哋都好勤力去恭聞佛陀師父嘅法音，對我哋嘅說法教導，令我哋明白到我哋生活當中好多事唔係我哋可以預計得到，但係我哋需要一個正念去處理日常嘅所有事項。當你明白因果嘅存在，明白點樣去放下嘅時候，對我身心做嘢同埋家庭好多方面都可以好大嘅幫助，唔會去執着任何一件事。特別喺我做工作嘅時候，因為我以前份工都做得幾辛苦，同埋個人係幾暴躁嘅。咁自從入咗佛門之後，我的而且確對我個改變好大咯。所以當每一次恭聞法音嘅時候，都會好希望從中都有一啲得着，而應用到喺我日常生活，亦都希望可以幫助更多嘅人。因為當你知道我哋喺富慧巷聞佛陀師父嘅法音，同出邊嘅唔同，就係話佢落實係會俾我哋去學到一啲我哋應有嘅道理，了解嘅過程，咁而去點樣去正念去處理，去幫助人，而唔係單單為自己去處理日常事，而係當你覺得你有啲事情你做得好，幫到對方，你係為大眾去着想，而唔係為個人嘅時候咧，嗰個歡喜心咧係可以遠遠超乎你想象嗰個感覺咯，係咯。我都想補多句啦，即係當日係遇到咁嘅問題逆境嘅時候，我哋係真係聽咗呢啲道理，而喺即係可以做到一個心理調節，可以即係自己都好坦然面對呢個問題嘅。喺當中我哋嘅做法啊、處理啊，都係因為喺法音學到嘅道理之下而作出呢個咁嘅對應。咁我哋結果都係喺呢個唔好嘅發生嘅事情之中，都得到一個好嘅，即係叫做好理想嘅結果。係啊，好開心！我仔仔由細到大，喺我哋嘅佛門長大嘅時候，佢個性格、佢嘅品德都培養得好好。佢對佢自己嘅生活圈子嘅同學裏邊，佢好多時都反映翻俾我聽，一啲唔好嘅事，佢都會問我點處理嘅時候，即係有個溝通，知道佢對眾生嗰個慈悲係加大咗咯。對一個青年人嚟講，佢依家有咁嘅心態，其實我已經係好感恩。咁而好彩地，佢亦都上年可以能夠歸依到佛陀師父，好開心啊！今日要多謝阿 Vic 同埋阿 Carmen 啦，同我哋分享佢哋喺學佛嘅路途上面點樣得到佢哋驚人嘅利益。咁希望你大家都會中意啦。咁我哋喺下一集再見，拜拜。拜拜。